各位朋友，今日又同大家講講七仙魚嘅故事喎。大家睇睇今日嗰個封面，哇，都好多朋友都好興趣知道嘅，就係話七仙魚到底係神算啦、神棍定係神化咗呢？咁呢個呢，我會從幾方面嚟睇嘅，因為最近一年啊，你會發覺，咦，時時都話七仙魚呢，特別係報章上啊，某啲報章咁報道話佢呢神預測喎。恆指有幾高，幾時升，幾時跌，又話邊度有地震等等喎，哇！咁犀利嘅時候，我哋真係睇下各方面嘅資料係咪真係咁犀利？但係有唔少嘅人都指控七仙魚有好多問題喎，就話佢係神棍喎。咁最落力係五仔啦，咁仲有其他人啦，仲有嗰啲苦主啦，仲有天神等等好多人。好啦。咁到底七仙魚係神算定係神棍呢？我會就從各方面搜集好多嘅資料咧，好簡單咁，你將佢咧輯埋俾大家睇一睇，咁就但係七仙魚咧，其實最憎人就話佢係神棍嘅喎。好，咁但係咧，我從各方面嘅資料睇咧，我覺得其實係將佢神化咗嘅啫。會唔會真係有一班嘅傳媒或者社會上某啲人係合力將七仙魚推出嚟咁樣呢？因為我之前有幾條片嘅時候都曾經去提及過七仙魚佢來歷不明啊。咁我哋就算我查晒好多嘅資料啦，睇埋維基各方面嘅資料嘅時候，哇！佢所寫嘅資料呢，唔清唔楚，唔知道佢係邊一度真正讀書，佢以前做過咩工作。哇！佢講到自己嘅學歷好高，時時都 sell 自己。我係讀經濟嘅，我有個專業等等，有冇識好多嘅一個咁嘅風水玄學等等。但係佢嘅師傅係咩嘢又唔知喎。哇！突然之間無乜端端可以爆一個人出嚟。咁其實咧，佢口才好，呢個係事實。咁佢腦筋動得快，時時咧好識有呢個搞笑。同埋咧係有娛樂性豐富，咁但係呢啲都不足以作為一個神算噶嘛。咁我到底係點樣呢？我從幾方面同大家睇睇啦。好，未曾開始之前，大家就係望一望我呢條片。呢條片琴日先至放上我個頻道，半日已經幾萬人睇咗，大家好喜歡喎。講乜嘢？呢條片咪講話從幾條精彩嘅錄音片去睇睇七仙魚嘅秘密。即係要揭開七仙魚嘅神秘面紗喎，好多人好有興趣，好多人捧場，好多人訂閱嗰種有。好啦，咁好多謝各位，咁有時間再揾多啲資料。好，講翻今日嘅安排先。首先呢，都俾大家聽一兩條片嘅錄音，睇住望望個資料嘅時候咧，咁然之後我再去解釋一下，再去分析。好，第一條片先，第一條片呢會係呢個。五仔五仔到底點講七仙魚？五仔係佢俾喺佢嘅頻道上放咗條片，咁講大家望一望啦。佢話有記者踢爆七仙魚，有錄音流出。七仙魚佢點講？佢話我可以操控香港嘅新聞喎。咁難怪呢啲受騙者喺五仔嘅留言板度申冤，但係唔能夠得到任何嘅報導。咁五仔直情話佢係神棍。個神棍都有人信嘅咧，因為佢掌控咗香港傳媒喎，利用一種叫曝光效應喎。哇！佢講得咁精彩，我哋你要聽聽。咁另外咧，我就揾到另外一位人士，佢講咧嘅嘢都好精彩下嘅喎。佢叫做阿豬媽，你唔好諗住嘅阿豬媽係韓國啲咁嘅阿豬媽喎。哇！原來佢咧以前曾經係有線電視做過記者。又係講過呢個關於足球嘅嘢，又做過主持等等。咁佢咧就曾經接觸過七仙魚喎。由佢嚟講好啲喎，佢親眼佢睇到七仙魚喺呢個曾經接觸過啦。咁亦都係有線電視見過啊嘛。咁亦都喺馬場見過喎。係入馬場嘅時候咧，哇咁犀利，越講越神通喎。講到咩？啲馬主贏馬咧，可以係歸功於佢自己懂得動物嘅傳心，只要佢鼓勵一下，啲馬就會跑第一。哇！我知道有啲叫做動物傳心師
但係七仙羽咁做法，佢一方面好 social 啦，走埋去啲馬主嗰度同佢哋 social 好親熱咁樣啦，又搏搶鏡啦。咁但係佢咪超越咗動物傳心先？只要佢鼓勵一下，啲馬就可以跑第一喎！哇！各位馬主，大家留意住呢度啦。咁聽完之後，會再俾大家我講少少之後，再同大家分析，聽聽另外兩段喎。咁其中有條片咧，其中一條片就係有朋友喺我個頻道，應該係琴日啊，佢睇咗我講翻七仙羽個神秘面紗相，佢就留言嘅話咧，佢曾經睇過一條片，就係一週刊咧就訪問七仙羽，哇！佢覺得好精彩喎，因為七仙羽發晒老脾喎。咁到底係點咧？我就揾出嚟，係唔單止俾佢睇，亦都同各位朋友分享。好，請大家首先聽一聽先。大家好啊，我係五仔啊，阿七師傅你好啊，我又嚟啦喂，今日獨家爆料啊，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嘅廣播啊。係阿七仙羽問我呢，佢話五仔我同你係咪有啲咩誤會啊？點解要咁樣搞法呢？咁樣我同你呢就冇咩誤會，不過好多人喺我面前呢就講你好多嘢，連記者呢都走嚟爆你料，真係冇辦法啦。係我都覺得奇怪嘅。點解你咁多苦主走嚟我下面講嗰度涉及幾百萬喎？你講緊係呢個有幾萬，嗰個有幾十萬，講緊幾百萬，點解冇報紙可以喐你嘅呢？冇報紙報導你嘅呢？有啲苦主直頭走埋 send 埋晒去嗰啲咩報料熱線啊、香港01啊、咩東周啊嗰啲，完全冇人會做你新聞嘅喎。聽段錄音先係嘛？呢個係另一個記者。另一個記者咧係我個學生，都係我嘅義工，同我做好 friend 嘅。即係幾乎我所有嘅新聞你見到都係呢個女仔寫嘅。咁佢就話寫咩都得㗎，冇所謂㗎。係操縱傳媒叻咯嚇！01嘅記者係嘛？唔係另一個記者喎，有份報紙叫香港01嘅喎，我就覺得奇怪啦。每一次咧有啲咩死人冧樓咧，你標出嚟咧又話佢曾經咧又算到嘅喎，咁犀利嘅可以。原來朝內有人好辦事，操縱傳媒。嗱，佛學咧我話你冇料到噶啦，玄學咧你都係冇料到噶啦。上次有人話喂咩火黑咩啊，火燒三壁是非，我話冇講錯啊，咁冇講錯啦啩。OK， 佛學玄學你都冇料到噶啦。做新聞你的確係 No.1， 我不得不佩服你。啲記者都俾你買通晒，都仲係你嘅人。新年醒一封幾錢利是俾人啊？又係咯，冇辦法啦。即係你知啦，呢個世界又好細。你又話我好多朋友都係你啲 friend 嚟嘅，但係我啲 friend 識得你又唔代表係你啲 friend 嚟噶嘛？你明唔明白啊？即係有啲你叫做識，但係好多人咧係不齒你嘅行為，就要走嚟我度告狀，因為冇辦法啦。嗰啲爆料熱線嗰啲咧，全部都係你嘅人嚟噶。而家嗰啲公眾媒體啊，嗰啲紙媒啊，頭先你講嗰啲另一個記者啊，另一個記者啊，係啊，都係我嘅人嚟噶。係啊，你講乜都得噶啦。係啊，你中意點報都得噶。你都係咁樣周圍同嗰啲乜嘢人，你都係咁樣講啊。你自己捉蟲入 pat pat 噶咋，你自己講噶。其實個個都知噶啦。喺行內咧就唔係咩秘密，不過傳媒唔知，唔係傳媒有啲知有啲唔知啦，公眾唔知。咁你真係當佢係神仙啊？你話自己神仙，你當自己真係神仙啊？有趣哦！五仔同你咧冇咩過節，我就係守護佛門嘅啫。如果你用開佛堂嘅名義咧，就呃神騙鬼咧，走去咧叫人幾萬蚊買隻吉祥物咧，幾萬蚊買條嗰啲咁嘅水晶啊！叫人飲嗰啲金水啊，放啲淡水魚落嗰啲咁嘅海洋啊，咁樣咧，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因果嘅，話俾你聽。嗱，唔係我收你皮，都遲早有人收你皮嘅。不過報紙可能真係俾你買通晒。我話嘅邊一份紙媒夠薑賣佢係神棍嘅，嗰個傳媒就係清泉。01暫時未必會賣住，不過呢單嘢爆出嚟咧。佢可以操縱到香港01嘅傳媒咧，可能香港01都要揾嗰位女記者出嚟照下肺喎。喂，嗰個係你義工，嗰啲義工係點樣請翻嚟嘅？你知唔知啊？唔知咧。有人話想幫，即係揾佢問下嘢啦，幫手啊，妻師傅。
幫幫手，我有嘢急事想問啊。佢咧一唔夠 manpower 啦，人力資源咧，佢就話：嗱，我算過我同你嘅八字咧係唔夾㗎。你嚟做住我嘅弟子先，做住義工先，做住善事喺我身邊先。我出年再同你解決。個網友咪話咯：喂，大佬而家燒到上眼眉，仲要喺你身邊做免費義工，揾我笨實，我而家俾錢你都唔賺。啲人話七師傅好有錢噶，七仙羽好有錢嘅，佢都唔係為錢嘅。哇！屌，啲黑曜石咧喺淘寶買落嚟咧，一碌一碌咁賣啦。其實你嗰啲弟子都有份幫你訂噶啦，係咪？或者你自己訂啦。喂，其實咧你轉個角咧喺嗰個鴨寮街附近都有得買噶，賣好平噶咋。以前我撈風水嗰陣時咧，都喺嗰度買下嘢噶。我諗好多 newborn mom 同你嗱，咁其實我咧以前都係做有線電視啦，即係嗱，我覺得呢一單嘢咧都幾恐怖啊，幾恐怖啊嚇！因為有好多台唔敢講，其實你要去講佢嘅嘢咧，唔一定你係好實牙實齒指控話佢一定係神棍或者唔係神棍，咁你可以兜噶嘛，係咪？你可以遊下花園，咁你可以將一啲客觀嘅事實你攞出嚟，大家討論下，咁咪由觀眾雪亮嘅眼睛去定奪咯，係咪啊？人哋自己心裏有數啦，係咪神棍？咁但係我見咧，真係冇乜傳統嘅媒體去講。有嗱，琴日係有㗎，嗱有星島啦，好似有明報都講，但係佢哋冇講到個重點出嚟啊！嚇，冇講到個重點啊！個重點係乜嘢啊？唔係話佢準唔準啊！嗱，我見到有個叫做好似叫 Wally Magazine 啊，立眼見到有個台好似講經濟嗰啲嘅，因為我近排都 search 七仙魚啊嘛，喺 YouTube 嗰度，咁我見間唔中有啲台好明顯係幫佢洗白㗎，我覺得咩料啊！嗱，佢係幫佢洗白啊，抑或係淨係睇啲傳統嘅媒體去報導七仙魚呢件事，係 based on傳統媒體如果講咧，嗱有兩個可能嘅多，因為傳統媒體都冇將個重點講出嚟。個重點係乜嘢啊？係佢將佢嗰啲預言修改啊嘛，明唔明啊？佢話今日咧會跌穿咧1萬唔知7000點咁樣啦，見到哇個市反彈翻喎，跟住咧就鬼鬼祟祟 edit 將嗰個嘢 delete 咗佢，咁咪等於冇講過咯。呢啲就係神預測咯，係咪啊？呢啲就係重點嚟噶嘛。點解唔見有人話麥玲玲啊、李成澤啊咁樣？佢哋會唔會咁樣做先？嗱，我唔知有冇人話俾我聽啊。麥玲玲啊、李成澤啊、李居明啊，會唔會喺啲 social media 嗰度明明貼咗呢樣嘢嘅，陰啲改咗佢先，又調翻轉咁樣，跟住扮好準啊？會唔會啊？冇啊嘛。同埋人哋會唔會嗱？更加重要嘅一個指控係佢訛稱自己有慈善牌啊嘛。呢個係刑事嘅，喂，唔係你貼啲嘢準唔準啊？呢個係刑事嘅，明唔明啊？呢兩樣嘢修改自己語言，冇慈善牌扮有慈善牌，呢兩個重點，傳統嘅媒體係冇講過嘅。嗱，我冇話我有 bias 啊，你哋覺得我有 bias 都冇辦法，呢啲係客觀嘅事實嚟噶嘛，喺佢個 Facebook 都見到㗎，佢修改過嘅嘢係嘛？如果佢 delete 咗都冇辦法㗎啦，因為我哋已經好多行家已經係 cap 低晒。喂，但係點解傳統媒體唔講嘅？應該呢啲係最有流量㗎喎，永遠係唱衰一個人係多人睇過唱好一個人㗎嘛。咁所以你諗下，即係幾恐怖呢件事，冇人敢講啊！一啲好恨有流量嘅一啲嘅網台都唔講，或者輕輕講去幫佢唱好佢，或者去轉移視線嚇。喂，個重點係你冇慈善牌扮有慈善牌，修改自己語言係咪？喐啲都幾廿萬喎，係咪啊？即係嗱，我都做過貼波嘅嘢，你話貼唔中咁樣，或者我唔會話明明咧係貼咗阿士東維拉咧平半盤就嚼硬呢個水晶宮嘅嚇，但係見到喂0-1、0-2喎，又撲街啦！好，咁我將嗰個鋪咧改咗先嗱，咁咧其實咧維拉就未必 full team 進出嘅。咁呢個勝算咧就不算太高咁樣。哇，後尾加咗呢句咁樣喎，咁你話啲球迷會唔會孖叉我啦？喂 Wendy 唔係喎，你話成副身家掃落去呢個維拉上盤嘅喎，而家你見到咁樣無碼陰啲改，喂我唔俾人孖叉到癲啊，係咪啊？咁但係佢而家就係做緊呢一樣嘢，明唔明啊？
同埋，唉，即係好似貼波咁，唔係上盤係下盤㗎啦，係咪啊？你個股市唔係升係跌㗎啦。又或者你同啲有錢嘅圈子嘅人有來往，你可能都收到風，邊個啊咩叔喺醫院嗰度都就嚟唔得㗎啦，咁你咪同人講啊，我預測有個咩富豪會就嚟過身咯，得唔得呢？係咪啊？又話東北有地震，點知係緬甸地震、泰國地震，係咪啊？咁但係都冇話，哎呀佢跌中咗有地震，全部啲傳媒一面倒咁去幫佢。嗱，首先我都強調，我唔係話七仙魚一定係神棍，但係我覺得呢個情況係會唔會恐怖得滯啊？會唔會恐怖得滯啊？大家都好熟悉七仙魚七師傅噶啦，佢嘅招牌口頭禪就係師傅愛你，人氣急升，時時喺啲電視節目嗰度亮相，咁俾你感覺到係非常之親切。咁你仲有話喺華麗嘅包裝嘅背後，但係喺近呢個月啊，特別係最近幾日啊，好多嘅苦主就爆料，例如話佢用薯仔種呢個生機喎，薯仔值幾錢啊？可以收成3萬蚊，哇！呢個咪本小利大。仲有喎，佢有搞啲法事嘅儀式，又有媒體用媒體嘅包裝，又用佛門嘅名義咧，要搞一啲其他嘅收費嘅活動，係咪騙局？我哋唔知。好，我哋從各方面咧搜集啲資料咧，俾大家去判斷啊。資料我就將佢整理好，就由你自己嚟判斷下，到底佢係呢個神算神棍定係神化咗呢？咁跟住落嚟咧就2條片啦，就俾大家再聽一聽嘅就係阿豬媽繼續講，因為佢之前講嗰度咧就未曾講到最入肉嗰部分，就係入到去馬場嘅時候，七仙魚啊點樣係同啲馬主 social，點樣佢話佢能夠影響啲馬匹咁犀利喎。好，咁另外咧就係再聽一聽，就係喺一週刊裏邊訪問七仙魚。咁如果咁情況嚟講，即係話唔係全部嘅傳媒都俾七仙魚控制住嘅，咁就仲有份一週刊，不過就執咗啦。咁無論點都好啦，請大家聽一聽。嗱，亦都講啊，其實我見到嘅七仙魚咧，因為以前佢喺有線嗰度做唔知邊個節目，唔知係咪怪談嘅嘉賓。咁我以前都係有線電視度做噶嘛。咁我見阿七仙魚咧，當然佢就識我 Mickey Mouse 啊。可能佢 Wendy 邊個 Wendy 啊？咁唔知會唔會咁啦？唔緊要，你唔使識我嘅。我諗緊條片你都未必得閒睇我。咁佢係幾 nice 嘅，講真係嘅。佢亦都會好識去做啲公關嘢啊！請你食嘢啊，或者拍攝隊咁，你娛樂台會揾佢拍嘢嘛？咁梗係請晒人哋去間唔知咩別墅度。咁所以所有電視台嘅 crew 啊，所有嘅主持人啊，一定會中意佢，即係對佢有一個好嘅睇法㗎。因為佢呢啲禮貌嘅嘢，佢好識做，真係嘅。如果我咁啱有個節目同佢做過，同佢困過，可能我都覺得哇！師傅，哎呀，你哋唔好咁樣講佢啦，人點會喎？不知幾 nice，人哋咁有錢，點會咁啊？因為佢好識得去籠絡人心㗎，佢真係咁但係我同佢又本身唔係咁熟啦。咁但係今日嘅彩蛋係乜嘢呢？嗱，我唔會話佢係唔係神棍啦，大家自己去定奪啦。咁有某一個場合某一日嘅賽馬。我都話我啲朋友之中我係最窮㗎啦，係嘛？咁我都不乏啲朋友係有馬嘅，咁就有一日啦，咁個朋友就叫我去馬場啦，一齊玩下咁啦，咁我其實都你話我係咪好熱衷啦？我都中意賭下馬嘅，但係我其實覺得入馬場係好攰嘅事，你又要好早入去，跟住好多人好攰啦。但係 anyway，即係我都想撐下個朋友咁啦。咁嗰一日咧，嗰位馬主朋友除咗有我咧。咁佢座上席仲有邊位啊？七師傅仲有七師傅唔好問我邊隻馬邊個馬主邊日啦冇耐咯，我只能夠講冇耐咁喺馬場，馬主朋友 invite 我入去，咁然之後喂我同個馬主都 friend 嚟嘅，都 friend 嘅。我話喂，乜你同我七仙魚咁熟嘅咩？佢話唔係啊，私底下冇 text 嘅。你話而家會唔會好熟咧？唔定啊，咁可能而家。佢哋會熟咗都唔知但係嗰一日咧跑馬咧肯定就唔熟嘅。咁佢就話佢個 friend invite 七仙魚嚟嘅。咁佢咧呢個馬主朋友就 invite 咗一位咧係公關嘅，係做公關嘅，喺娛樂界做公關。總之好多嘅場合都會見到嗰一位嘅公關嘅
唔講邊個啦。咁就係嗰位公關嘅朋友咧，就話喂，阿馬主，不如咁啊，叫埋阿七仙羽嚟啊，佢都幾 lucky 㗎咁樣。上年我都叫埋佢嚟，你都跑頭馬，不如今年都叫埋佢嚟啊。咁即係啲馬主梗係覺得冇乜所謂啦，係咪？佢最中意就係自己嗰請翻嚟嘅客人就係最好就靚女啦嚇，又或者係藝人啦，咁佢有面啊嘛，啲有錢人就係咁樣噶啦，有乜所謂啊？就得七仙羽咁有名氣嚟，請佢嚟啊，係咪啊？贈翻我兩句啊，睇下今日隻馬得唔得啊？咁梗係咁噶啦，係咪？咁啊，但係即係我當日見到七仙羽師傅咧，佢都正常咯，唔會話冇禮貌，即係同佢打招呼，佢唔會唔睬你嘅咁但係佢同佢老公一齊入去啦咁。我 friend 就真係唔識佢嘅，咁啊我就好全神貫注咁喺度賭馬啦，我唔信其他人 tips 嘅，我攞住份馬報喺度啦，喺沙圈踱下步咁樣啦，睇下啲馬咁樣賭馬。好啦，咁結果我個 friend 咧嗰隻馬就真係跑咗第一喎。咁然之後咧，哇！我真係睇到眼突，我真係 realise 我自己係唔適合做娛樂圈嘅嚇。好難講嚇，但係我覺得人哋嗰啲性格先至適合做娛樂圈啊！點解呢？哇！我見到七師傅咧係一個箭步去翹住我個馬主嘅朋友，但係佢哋係唔熟㗎，即係我見佢哋嘅交談係5句之內嘅咋。跟住人哋跑咗頭馬呢，阿七師傅係一個箭步翹住佢落去影頭馬相，係咪？佢直頭比主人家係更近隻馬，我以為隻馬係佢啊！咁嗱。佢就係識攝位啦，咁啲記者即刻影啦，哇！七仙羽哇帶挈咗個朋友贏馬喎，嗱咁我嘅性格就係點咧？我就哇其實我最好就唔想影啦，但係即係又打扮晒咁樣啦入去，咁啊影啦，我最好我就做法通常你哋嚟先，你哋中間，我企最尾，或者我企後邊嚇，唔好影到我，唔使啊，我唔需要，我唔好恨影呢啲相啊，真係，所以我就係唔適合咯，有時我喺娛樂圈就係好蝕底咯。個個都攝位啊，搏出位㗎啦，係咪啊？所以我真係好似如夢初醒，嗱呢啲先係做娛樂圈㗎明。我愛你，師傅愛你，師傅保護你，師傅保護你。翻嚟。七師傅仲大方喺 Facebook 分享佢嘅放生功德，但唔知師傅又知唔知污染水塘或者集水區，一經定罪，最高可以罰款5萬同埋監禁2年。你之前放生嘅地點係水塘，咁就會危害咗水塘嗰個乾淨啊啲水嘅安全地方。就想問你一句，係唔係有件咁嘅事？我答唔答係我嘅權利。你咁樣舉舉處處，我話俾你知啊，我有權告你㗎。你夠膽亂咁寫，我告你。